估唔到喺歐洲返到嚟第一件事咧，就係報案咯。呢個社會咧係充斥住好多騙案，而最近呢啲騙案係關於我同我嘅公司事嘅。有好多人冒認我嘅身份咧，叫我哋嘅粉絲私人過數俾佢哋啦，聲稱會俾啲骨膠原粉啊代餐佢哋，但係最後尾咧一過完數就消失咗嘅。我係極之憤怒，因為呢間公司首先係我哋用咗1年時間，好多同事好用心去建立嘅。第二就係我好心痛呢啲粉絲，因為你哋全部都好無辜啦。琴日嗰個人係直頭俾咗3000蚊，即係3000蚊唔係一個細嘅數目。呢啲騙徒係好賤格，即係你咁樣去欺騙人哋，咁用心賺翻你嘅金錢。我平時咧都係玩玩下嘅，我好少咁認真，但係今次咧我係絕對100% 認真去正視呢件事，同埋我喺呢度再鄭重呼籲，我係一定唔會 inbox 你哋，去叫你哋進行任何過數。呢條片咧share 出去，唔想有更加多嘅騙案出現，唔想你哋因為中意我而俾人呃任何嘅1蚊錢。